Hello，黃小姐，你好，係啦，我哋認識咗你啦，我哋公司認識咗你3個月啦，幫你再 check 頭皮，咁就見個成效都會好喎。咁黃小姐，你以前呢個頭髮個狀況係點㗎？由幾時開始甩啊？應該係我第一份工23、24歲嗰陣時，屋企人同我講話個轉位好似開始疏咁樣，咁嗰陣時我一直都冇理嘅。咁去到條界開始明顯啦，我就開始用嗰啲纖維粉遮啦，跟住到而家應該都10年啦。咁就覺得即係唔算話好老嘅時候，都想搵辦法去醫一醫，即係睇下會唔會生翻啲頭髮咁樣嘅。係咁就係咯，因為嗰陣時個頭皮已經係好疏噶啦，已經開始係諗過戴假髮嗰啲咁樣嘅，咁就開始喺 Facebook 嗰度揾一揾啲生髮中心嗰啲啦，咁就係咯，就揾到你哋係有啲對比圖嗰啲，咁我會信心大啲咯，係。係啊，我哋都建議啲用家揾公司咧，盡量揾啲多實證嘅公司啦，咁又有信心啲。同埋我哋第一次見你嘅時候咧，我都有印象，你頭髮頂嗰啲咧比較一絲絲好薄嘅，咁啊見嘅頭皮又比較多啲。同埋我哋都奉勸大家啦，就少啲用髮粉，因為髮粉咧比較容易失毛咯。係啊，咁黃小姐嗰時都話用髮粉嗰段期間頭皮會點啊？比較痕啊嘛。係會痕。係啊，比較痕啲啦，同埋會發炎啊、有頭瘡啊，呢啲情況都會有嘅。嗱，咁講下啦，你用咗3個月啦，嗱，大概每個月會嚟一次揾我哋啦。咁就每一次你個感覺會點啊？一次比一次。都覺得啲頭髮一次比一次好嘅，係，同埋都明顯見到有改善同埋密咗咯，係。你特別重視就係個頭頂嗰個位置啦，係啊。咁啊，你嗰時都係用咩方式去遮個頭髮啊？都係用嗰啲頭髮纖維粉，同埋將條界越分越側邊咯。跟住去到其實已經係側邊度，我覺得都好難再遮啦，因為側邊啲頭髮都有少少開始薄啦，係咪啊？係真係明顯越嚟越薄。係，咁就我見今次第3次啦，咁就前額嗰個弧度嗰個位置啦，咁就髮際線嗰個位置就生咗好多新嘅頭髮出嚟啦。咁頭頂嗰個窿咧，你覺得點啊？你最重視嗰個位置？都見到開始生翻啲頭髮嘅。係。即係密咗啦。係。同埋頭髮絲個粗度粗咗啦。頭髮齊啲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好啊，咁啊，繼續努力啦，多謝你啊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內容，又想追蹤全球最新生髮技術，記得撳下 subscribe 同埋通知鐘仔，有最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啦。